歡迎收聽提神百香果靈修頻道，願神嘅話語成為你嘅導引。詩篇39篇7節，主啊，如今我等什麼呢？我的指望在乎你。主啊，如今我等什麼呢？我的指望在乎你。人生並唔容易，世事無常，都會遇到不少嘅困境。神啊，求你賜畀我哋智慧，唔單止睇到自己嘅軟弱，同時亦睇到你嘅大能同埋大愛，學習倚靠神，尋求你嘅引導、保守同埋幫助，學習專心仰望神，將自己交託畀你。神啊，我哋嘅指望在乎你，因你係獨行其事嘅神，唯有你係全知全能嘅神。你嘅意念高過我哋嘅意念，你嘅道路亦遠勝過我哋嘅道路。當我哋憑住神嘅應許嚟等候，在神內永遠有盼望。深信這全能又有恩典嘅神仍在掌權，在作工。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禱告，阿門。